好，各位家長同學仔就早上好啦。咁好多謝大家星期六嘅早上嚟到香港科技大學嗰度。咁我今日就係主要想同大家去介紹一個我哋嘅課程，就叫環境管理及科技 EVMT。咁我自己就係Keith 啦，我係喺環境及可持續發展學部裏面係擔任助理教授嘅。咁今日個流程就係我首先會去做大概20分鐘嘅簡介啦。咁然之後呢，去到最後呢，我哋會請咗一個舊生，係我哋 EVMT 嘅舊生呢，翻嚟係做一個10分鐘嘅 sharing，去講一講呢EVMT 同埋佢而家呢個 career，佢而家嗰個職業發展嘅關係嘅。咁首先講一講EVMT 係啲乜嘢啦？環境管理及科技。咁其實我哋環境管理及科技嘅願景呢，就係希望呢去為社會培育環境同埋可持續發展方面嘅人才。咁我哋有幾個重點喺度嘅。咁第一個呢，就係呢，我哋希望呢啲環境管理及科技嘅人才呢，係有一個跨學科嘅視野啦。即係而家喺呢個21世紀呢，去解決一啲可持續發展嘅問題，其實唔能夠單單去靠科學或者科技。其實係要有更加多嘅唔同嘅 discipline、唔同嘅學科融合埋一齊呢，先至可以幫我哋去諗一個係可行嘅方法嘅。咁除咗一啲技術性嘅知識之外呢，我哋希望我哋學生係有 people skills，因為係解決問題嘅過程呢，我哋都知道呢，其實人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要識得去學習溝通啦，識得去 negotiate 啦，去有一個心態係咧，唔係就係話我講晒，而係去聽唔同嘅意見，去諗一個適合唔同持份者嘅一個方案出嚟嘅。咁一個好快咁講一講呢，我哋EVMT 呢，其實係全香港第一個係受到 HKIQEP 香港環專會認證嘅課程。咁呢個稍後呢，都會去講多少少呢個資訊嘅。咁講一講即係講讀環境呢個咁樣嘅課程嘅時候，通常會有啲咩刻板印象啦？其實過去同一啲中學老師去溝通啊，同啲中學學生溝通嘅時候呢，咁都會有一個刻板印象，佢哋會問：咦，究竟讀環境係咪真係去做生態保育啊？即係親大自然啊，或者係即係出嚟去同啲海龜一齊游水啊等等呢。咁其實咧呢啲即係生態保育咧，固然係喺可持續發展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但係其實而家去到2025年呢，喺可持續發展嘅職業道路上呢，係有好多唔同嘅選擇，係一個好多元化嘅市場嚟嘅。咁我就希望去講一講呢，其實 EVMT 培訓嘅學生究竟喺香港社會呢係發揮一個咩嘅角色嘅。咁喺2015年10年前啦，我哋有呢個即係UN SDG 有呢啲巴黎協議等等嘅重要嘅國際框架啦。咁喺自此之後呢，其實好多嘅企業，世界各地嘅企業都開始去關注可持續發展。就拎香港做一個例子，全香港2600多間嘅上市公司呢，佢哋每年都要遞交一個叫做 ESG report， 即係環境管理環境社會管治報告啦。咁去交代佢哋其實喺個 ESG 方面呢嘅一啲進程咁樣嘅。咁咧亦都造就咗咧唔同嘅上市公司，大小嘅公司咧都會對呢個環境方面嘅專才咧係一個需求喺度。咁我哋點樣去適應呢一個即係社會方面嘅呢啲咁嘅需求呢？因為即係唔係隨街去揾一個人都識得去做呢件事嚇。咁除咗呢個科學啦，同埋呢個技術方面嘅 engineering 方面嘅一啲學識呢，其實我哋就如啱啱所講呢，我哋希望呢，我哋嘅同學仔係可以有跨學科嘅一啲視野。例如，如果我哋希望一個方案可以喺企業上可行呢，我哋需要同學了解一啲商業上嘅知識啦 ，business、economics、finance。因為其實而家喺即係現今社會咧，而家有好多低碳嘅技術，有好多可再生能源。咁個問題就係點解呢啲低碳嘅技術、可再生嘅能源，點解唔多啲公司去用呢？點解唔係已經解決咗呢個問題呢？其實就係因為呢，我哋要諗呢個商業嘅可行性。
咁另一個咧就係一啲社會科學啦，例如心理學啦，因為喺一個企業管治裏面，你想去推動一個改變咧，其實都要去了解到一啲社會科學嘅一啲知識咁樣嘅嚇。咁最後咧，我哋喺即係咁多個唔同嘅學科都讀完啦，咁我哋都會有一紮係我哋專EVMT 獨有嘅學科咧，係將唔同嘅知識融合埋一齊嚇。咁稍後都會再作講解嘅。咁除咗課堂以內嘅一啲知識咧，其實我哋咧都更加着重咧一個比較全人嘅發展。咁咧我哋係好多唔同嘅 co-curricular activities 啦，我哋會安排一啲例如一啲遊學團啦，例如一啲 mentorship program 啦，去令學生多啲視野嘅。咁因為啱啱所講咧，我哋都希望學生除咗一啲技術上嘅知識咧，都會有一啲 people skills 喺全方位去發展佢哋，去成為呢個可持續發展嘅領袖咁樣。咁講一講我哋嘅課程大概讀啲乜嘢啦。其實咧頭嗰2年咧都係一啲基礎嘅課程，即係去了解下經濟學啊、財務啊、一啲環境科學等等嘅知識。咁去到咧Year 3嘅時候咧，就會開始一啲比較係專業啲嘅、專門啲嘅課程咧，係將呢啲咁樣嘅知識去融合。咁去到最後Year 4咧，我哋有一個好特別嘅即係安排，就叫做一個 Capstone Project 畢業專題研習嚇。咁呢個咧係喺我哋curriculum 裏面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地位喺裏面嘅嚇。咁如果係即係大家喺網上面咧都會見到一個即係比較詳細嘅一個課程簡介啦。咁呢個咧就可能都唔會去詳細講每一個課程，咁但係咧就會見到咧我哋都會講一啲而家一啲好重要嘅問題，例如一啲ESG 嘅報告同埋披露啦，講一講環境經濟學啦，講下綠色企業策略等等嘅課程嘅。咁啱啱所提到呢個 Final Year Capstone Project 咧，其實佢同我哋本身了解開嘅 Final Year Project 有啲咩唔同呢？咁其實傳統嘅一啲 Final Year Project 咧，都係會揾一個教授去俾一啲研究嘅課題出嚟。咁但係 Capstone Project 我哋一個最特別嘅地方咧，係我哋會同現實世界一個機構或者公司咧去合作。咁我哋希望咧，我哋嘅學生係可以為呢啲咁樣嘅機構同埋公司咧，係可以帶嚟一個價值嘅。即係我哋可以為呢啲公司去解決一個問題嚇。咁呢啲學生就會用一整年嘅時間啦，去了解一個企業面對嘅問題啦。然之後咧係喺最後咧會去做一個final presentation，係將呢個方案咧去提供俾呢個企業，去令企業咧去解決。咁過去有好多企業咧都係應即係採納咗我哋學生嘅一啲方案嘅。咁我哋 Capstone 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partner 啦，咁有一啲就係可能係一啲投資公司啦，想了解下究竟我去做一啲可持續發展嘅投資嘅時候咧，咁我哋點樣去制定呢咁策略？有一啲就係全球500強嘅一啲環保企業啦，嚇，亦都有我哋即係熟悉嘅 Big Four 啦，有一啲think tank 啦，同埋一啲建築公司，其實都好多樣化，因為ESG 喺各行各業咧都有一個好重要嘅地位喺度嘅。咁我哋遊學團咧，我哋1年都會辦2個遊學團嚇。咁譬如啱啱我哋就去咗馬來西亞、北京等等嘅地方。咁個重點就係咧，希望學生唔係淨係喺一個課室裡面韞咗喺度去讀書，佢真係出去睇一個世界，呢啲可持續發展、一啲環保嘅政策喺唔同嘅地方係點樣落實，令到佢哋有一個更加深刻嘅印象嚇，就唔係就係去讀一啲課本上嘅知識咁樣嘅。咁至於一啲其他嘅 co-curricular activities，一啲課外嘅活動咧，我哋都會安排好多嘅活動去令到學生有一個專業上嘅發展啦。由於我哋一個 program 咧，我哋嘅舊生咧係一個好緊密嘅聯繫。咁今日咧，大家可能喺出邊都見到我哋一啲畢咗業多年嘅舊生咧，都會翻嚟去幫手去promote 呢個 program 啦。咁我哋係會有好多呢啲利用呢個舊生嘅網絡咧，係幫我哋嘅學生咧去了解多啲而家個市場上面發生緊啲乜嘢，點樣去安排自己嘅就業方向咁樣嘅。咁講到就業啦，我哋有啲乜嘢就業方向呢？啱所講到咧，其實咧而家 ESG 係一個非常即係重要嘅題目啦，一個議題啦。咁亦都喺好多嘅地方咧係喺個法例之內嘅。咁喺香港咧啱啱提到咧，上市公司係就係要發布呢個 ESG report， 係要同佢哋嘅annual report 係一齊發布。咁所以你見到咧喺香港政府嘅角度咧將來我哋做呢啲企業嘅可持續發展嘅重要性咧係越嚟越高咁樣嘅。咁我哋嘅畢業生啦，由於我哋都有好多嘅
training 喺一個商業方面嘅一啲管治嘅 training 咧，咁我哋有好多嘅學生咧，都係去咗一個 business sector 嗰度，係啦，咁亦都有一啲係做一啲比較專業嘅環境諮詢服務啦，亦都有一啲係做 NGO 啦、think tank 啦，一啲去制定一啲政策咁樣嘅研究嘅。咁啱啱呢個3月份咧，我哋就舉行咗一個叫做 Sustainability Career Forum，咁就即係將好多唔同我哋嘅畢業生咧，都邀請佢哋翻嚟科大嗰度咧做一個分享會，去講下佢哋嘅就業方向。咁有啲就係講一啲諮詢服務啦，有啲就係可能喺一啲企業裏面做 in-house 去推動一個綠色轉型。咁亦都有一個 panel 咧，就係講我哋嘅綠色金融方面嘅一啲就業係啦。咁我哋陣間嘅舊生咧都會講一講佢喺呢方面嘅發展咁樣嘅。咁我哋都好慶幸咧，有好多舊生都會好樂意翻嚟去分享佢哋一啲 insights 咁樣俾我哋嘅而家讀緊嘅學生嘅。咁再講翻2年前呢，其實我哋就啱做呢個10週年嘅一個紀念活動啦，有一個晚宴係邀請咗好多咁多年嚟畢業咗嘅舊生咧，係翻嚟咧去即係去見面啊，去慶祝我哋呢個10週年嘅紀念活動。咁你見到我哋咧初頭2年畢業嘅學生咧，其實而家咧喺唔同嘅即係社會嘅唔同嘅企業度咧，都擔當一啲manager role， 一啲即係比較管治方面嘅角色咁樣，佢都有一啲好重要嘅影響力喺度嚇。咁我可能會重點介紹幾個我哋一啲畢業生啦，去講一講咧佢哋而家嘅一啲職位咁樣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咧Esther，咁其實就係我哋第一屆嘅學生啦。咁佢而家就喺 UBS 呢個投資銀行裏面咧係擔任一個 director。咁咧去咧睇下點樣去制定一啲 ESG strategy。咁佢其中一個工作咧就係去決定究竟點樣去投資呢啲錢先至可以帶嚟一個正面嘅社會 impact 咧？點樣去量度呢啲咁嘅 impact 咧？咁呢個就係佢一個好做嘅工作，係制定緊成個投資公司嘅一個ESG investing 嘅方向嘅。咁另一個就係我哋第2屆嘅畢業生啦 ，Michelle Fogg 啦。咁佢咧就係喺呢個Cathay Pacific 國泰航空嘅一個 subsidiary service 嗰度擔任呢個 Head of Sustainable Development。咁做緊好多點樣為國泰航空做一個綠色轉型。咁例如大家可能搭飛機時候見到一啲可重用嘅餐具咧，其實都係我哋 Michelle 咧一手去推動嘅。咁一個比較近期嘅畢業生啦，Michael 啦，咁佢就而家喺 Spire 裏面咧係做緊 management trainee。咁佢都係即係喺過去咧贏咗好多唔同嘅比賽，係去做一啲綠色企業嘅方案，咁都受到一個國際一啲 recognition 喺度嘅。咁好啦，講咗咁多啦，我就介紹咗呢個 program，即係啲乜嘢啦。我哋嘅畢業生有啲咩就業嘅前景咁樣啦。咁究竟我哋最重要嘅問題係點樣可以，即係我哋想要一啲咩嘅學生呢？咁其實因為啱啱所講到呢，我哋希望呢，我哋同學仔唔係就係讀一啲專業嘅知識，佢真係識得去溝通，去同人去做一個 communicator。咁所以呢，我哋都會比較即係着重翻呢English language 嗰方面嘅，係啦。咁另一方面 non-JUPAS 嘅一啲資訊呢，其實呢啲都係大家可以喺上網即係揾到嘅資料。咁如果稍後有一啲問題係即係特別係關於呢啲咁樣嘅即係收生嘅一啲數據呢，可以咧喺呢個 Q&A 嘅環節嗰度發問咁樣嘅。咁但係我哋睇翻我哋往年收嘅學生啦，其實咧佢哋都有啲共通點。咁我哋最着重咧就係希望佢哋咧係對呢個環境及可持續發展咧係真係有呢個熱誠喺度。因為呢個科目咧真係呢個世界嘅一啲環境嘅發展咧真係變得好快，係啦，即係需要去一個即係投入好多嘅時間啦，去推動一個綠色轉型嚇。咁希望咧學生係真係咧去對呢個環境學科咧係有一個熱誠喺度嘅。咁喺我哋而家畢業生出嚟揾工咧，我哋可能初頭嘅時候咧，大家都諗究竟 EVMT 係啲乜嘢咧？咁經過呢10多年嘅努力啦，我哋舊生喺呢個職場上面都發揮咗好多作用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都見到咧呢個咁樣嘅課程咧喺唔同嘅大公司咧都有一個認受性喺度。咁例如咧，譬如呢個係 Swire Properties，佢哋可能招聘一啲
即係廣告上面咧都會特別提到我哋呢個環境管理及科技呢個課程喺度嘅。咁當然我哋仲有好多一啲 alumni network，我哋舊生嘅網絡咧，咁咧亦都係一個好重要嘅渠道咧，係咧令到我哋嘅同學仔咧可以了解多啲就業嘅市場，去制定佢哋嗰個適合自己嘅就業路線咁樣嘅。咁去到最後就講翻啱啱一開頭提到嘅香港環專會啦。咁香港環專會咧其實係一個即係一個政府認可嘅專業組織，即係有啲似工程師，即係 HKIE 嗰個地位咁樣。咁香港環專會成立咗之後咧，我哋係全香港第一個undergraduate program 係受到佢哋嘅認證嘅，係啦。咁咧如果你受到佢哋認證有啲乜嘢好處咧，就係咧當我哋去報名成為呢個香港環專會嘅專業會員，咁可能其他冇呢個認證嘅畢業生咧，佢哋要10年嘅時間喺行業裏面做10年。咁但係咧，我哋嘅學生由於我哋嘅課程係受到認證咧，只需要5年就可以成為佢哋嘅專業 member 啦。係啦，咁呢個認證咧都會係即係政府方面咧都會認受咗香港環專會嘅呢啲咁樣嘅專業會員嘅。咁例如啦，如果係喺環保署裏面咧係由呢個assistant EPO 咧係升去 EPO 嘅話咧，有呢個咁樣嘅認證的話咧，其實咧係即係升嘅時候咧個跳 point 嗰度都會有唔同，係講緊可能一跳就可能去到即係月薪係咪都係7萬左右，係7萬左右，係啊。係啦，咁啊講咗好多啦，係啦，講我哋課程一啲簡介啦。咁我覺得咧係我講再多咧都唔及我哋嘅舊生咧，真係去為大家去做一個切身嘅分享嘅。咁咧嚟緊咧，我想將個咪交俾我哋嘅舊生 Peter，咁咧講一講佢嘅現時嘅情況。早晨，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千里迢迢咁遠入到嚟我哋科大參觀 Info Day 同埋聽我哋今日嘅講座啦。咁我嘅名咧就係 Peter 啦。咁我喺2023年，即係2年前就喺呢個 EVMT 呢一科畢業啦。咁我而家喺日本銀行入邊做緊Sustainable Finance， 即係綠色金融相關嘅職位。咁當初即係大概6-7年前咧，點解我會揀 EVMT 呢科啦？咁當初其實我都喺度 struggle 緊咧，我應該讀建築同埋urban planning 相關嘅學科，抑或係揀 sustainability， 亦即係可持續發展相關嘅學科嘅。咁當陣時我嘅考量點咧，就好似architecture 嗰啲會唔會個職業比較穩定啲，同埋易啲揾工啊？咁環境嗰方面嘅考量咧，就應該好有意義啊，因為而家氣候變化係一個威脅到我哋人類嘅一個好大嘅危機。咁讀環境相關嘅科會唔會有意義啲？但係揾工會唔會難啲咧？咁當陣時咧，咁我係考慮嘅期間咧，咁就去咗咁去咗唔同院校嘅 Info Day 啦。咁嚟到科大 Info Day 咧，我就認識咗 EVMT 呢科，咁就可以話一次我滿足我2個願望嘅。首先我就覺得佢好 meaningful 啦，因為學咗好多同氣候變化相關嘅學科。另外一方面咧，我亦都被佢跨學科嘅特點吸引咗，因為佢唔止教環境相關嘅科之後咧，仲教好多商業啊、政策制定嘅科。咁就除咗幫到我哋就業之外咧，仲教識咗我點樣喺職涯期間同唔同嘅持份者，例如係政府啊、商界啊、科技界去打交道，明白佢哋嘅考量同埋難處嘅。咁呢個係一個概略，我讀過啲咩科啦。咁總括言之咧，咁就讀咗一啲環境相關啊、商業相關啊，同埋法律，仲有一啲經濟相關嘅學科啦。咁我唔喺度仔細講啦。咁等陣有興趣，我再介紹多少少。嗱，咁其實大學4年咧，真正喺班房入邊嘅學習咧嘅時間就唔係話好多嘅，即係唔使好似中學咁一日坐8個鐘喺班房嗰度嘅。咁其實課外咧有好多唔同嘅活動。咁我就喺大學4年之間就好好善用咗啲時間啦。咁喺 Year 2嗰陣咧，即係大學第2年咧，咁我就加入咗EVMT 學生會同萬豪酒店咧
舉辦咗一個6個月咁長嘅case competition，咁嗰陣係吸引咗140個嚟自唔同大專院校嘅學生，咁佢哋就幫手設計一啲幫萬豪酒店更加環保，同時間吸引更加多客人嘅一啲商業方案啦。咁喺大學第3年咧，我就去咗美國加州嗰度去交流啦。咁交流期間咧，就接觸咗好多唔同新嘅體驗啦，包括學騎馬同埋滑雪等等。咁喺最尾嗰年咧，除咗我參與咗啱啱 Professor Keith 講個 Capstone Project 之外咧，我自己個人亦都同2個 Professor 做咗2個唔同嘅 research project， 一個就係按綠色金融嘅政策，另外一個就係同life cycle assessment， 即係去 estimate 一個重用杯系統嘅環境表現嘅一個 project 嘅。咁除咗呢啲課外活動之外咧，我就去咗唔同公司做實習啦。咁涉獵嘅範疇都相當廣嘅。咁喺 Year 2第一份 intern 咧，我就喺和記碼頭嗰度做 ESG intern 啦。咁就同佢哋世界各地50幾個唔同嘅碼頭去收集環境同埋其他社會相關嘅數據。咁喺第3年嗰陣咧，我就喺飄馬嗰度做採購相關嘅實習啦。咁就同佢哋收集一啲重用回收翻嚟整嘅衫啊，或者係整一啲年報相關嘅數據啦。最尾嗰年咧，我哋就喺而家呢間公司 Mizuho 嗰度做綠色金融相關嘅實習。咁你見我大學4年咧，其實都接觸到好多唔同嘅業界啦，同埋認識咗好多可持續相關嘅課題嘅。咁我而家呢份工咧就喺一間日本銀行叫做 Mizuho 啦。咁嗱嚟緊講嗰啲咧就利益相互先，就係代表我個人立場，就唔係公司立場嚟嘅。咁我自己嘅 title 咧就係 ESG Solutions Analyst 啦。咁就負責幫成個亞太區唔同嘅客人去發綠債同埋綠色貸款嘅。咁我個人而言咧就覺得呢份工好有滿足感啦，因為可以接觸到亞太區唔同嘅政府、唔同嘅公司。咁一啲可能大家熟悉啲嘅名就包括香港政府啊、太古地產啊，同埋中國銀行咧。我哋都幫佢發個綠色貸款，去幫佢哋去籌集綠色嘅資金，去做一啲綠色項目嘅。咁到底我呢份工同我哋呢一科有咩關聯咧？咁其實做綠色金融咧。我哋做一個綠色債券嗰陣，要諗清楚到底個客入邊嘅邊啲項目係合資格，即係合乎投資者嘅期望，邊啲唔合乎投資者嘅期望。咁當中其實係運用到好多我哋呢一科學到嘅知識。咁例如可能幫電力公司客人去做綠色債券嗰陣咧，我哋要諗清楚到底例如 power grid 即係電網同埋一啲電池，到底係咪合資格做綠色債券咧？原來唔係全部都合資格嘅喎，可能淨係駁落去可再生能源，例如係太陽能啊、風能啊，駁落去呢啲能源嘅電網咧，先係合乎資格嘅喎。咁可能我哋幫一啲石化公司做綠色債券嗰陣咧，佢哋可能有唔同嘅煉油廠啦，去整唔同嘅生物燃料啦，但原來又唔係每一種生物燃料係合資格嘅喎。原來生物燃料咁都有分好多種，可能有啲用粟米啊，或者唔同嘅食物去整啊。有其他嘅生物燃料咧，就係用一啲廢物去整，例如係食屎收集翻嚟嘅廢油等等。咁喺呢個過程當中咧，我就運用咗好多當時我喺 EVMT 呢一科學到嘅知識啦。咁暫時而家嘅分享咧，我就去到呢度先啦。都時間有限，但係咧無論大家最尾會唔會揀 EVMT 呢科都好啊，都希望大家可以揾到心儀嘅學科，最尾可以成功入到好心儀嘅學科。多謝大家。